我覺得係跟場直播啦，大家咧必買嘅款式嚟嘅。咁啊，着出一個啦，好有女強人嘅效果，同埋咧睇上嚟好型㗎，加埋咧個 CP 值覺得超高。咁啊，本身啦成個套裝係包啲乜嘢咧？背心呢一條嘅西褲，連埋呢一個腰帶，咁全件啦都係可以咧分開嚟到去做配襯。咁不過咧，我覺得成套咁樣着出嚟咧係即刻回頭率啦，或者如果你中意係一啲比較型格、中性啲嘅打扮啦，咁我覺得呢一個咧大家可以注意。咁啊，全套啦都係嚟自咧靚廠㗎。咁啊，本身啦個 cutting 靚啦，布料亦都係做翻個超高質嘅。咁啊配翻係一個西裝布料嚟嘅，同埋咧佢係好有質感、好有手感，唔係話真係薄衣嗰啲㗎。全件入邊咧都做翻個好滑身嘅嚟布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就將腰帶，因為腰帶咧其實都好加分啦，因為咧你會見到加咗之後啦，即刻咧好有 eye catching，你會見到成個亮位咧會喺呢一度，同埋咧佢今次咧唔係做普通嗰啲皮帶啊，或者係嗰啲織帶，佢今次呢一個咧係配翻一個咧 PU 仿皮雙繩帶，咁啊呢個咧我覺得呢一個嘅用途都好多㗎。咁譬如有時啦，好似呢啲西裝褸啊，或者呢啲比較型格啲咧，你冇理由吸個好 lady 好有大嘅腰帶落去㗎嘛。咁同埋去到秋冬咧，有時啲大褸啦，想做翻少少修身嘅效果啦，咁其實呢一個咧亦都可以嚟做配襯嘅，同埋佢個扣喎，你會見到有別於一般可能以往都係啲圓扣啦、方扣啦，佢呢個咧好似做一個咧係貝殼型嘅。嘅一個鐵扣嚟嘅，好一個不規則嘅效果。好咁啊，另外啦，咁啊襯底翻先。如果我入邊咧，其實專登咧襯咗件比較短版嘅 bra top，因為我覺得咧有時着起上嚟啦，譬如你想露翻少少呢啲腰間位置啦，未食嘢早餐未即係一翻工嘅時候可以咁樣啦。但係有時唔係喎，我食飽咗，驚夾個肚仔出嚟咧，你亦都可以咧放翻件背心出嚟嘅，係啦，或者你入邊可能襯 T 恤、襯恤衫、襯任何嘢都得。咁 on top 加咗一件長版馬甲，咁但係咧我自己咧就會咁樣可以咁樣 show 翻少少腰間呢啲位嘅啫，唔多嘅。咁你見到着出嚟咧我覺得就再型格緊啲，同埋咧佢呢條褲咧係勁高腰啦，我肚臍位喺呢一度啊，咁所以咧就唔使擔心會唔會咧有時突咗個肚腩位啊，呢個完全唔會嘅，同埋佢個褲頭咧前面做正常，但係後腹咧係做一個半橡筋，一個咧直筒闊身嘅一個西褲款，係啦，咁啊同埋如果你個子比較高啦，即係165以上嘅靚靚咧，有時想揾啲咧係可以墊到地嘅長褲嘅話咧，嗱我而家着咧其實着咗都有少少擠嘅鞋，啱啱好咧係墊地嘅，但係今年咧你有冇發覺係唔興嗰啲7、8分嘅啦，係越長越好嘅，着出嚟咧先會有嗰啲好型格 feel 嘅感覺。嗱，但係如果你標少啲嘅靚靚點算咧？呢個咧你可以自己動下手腳，香日挑2針就得。係啦，咁啊，或者你接佢1-2次都冇問題。但係你見到個腿咧，即刻視覺上咧，好似有170嘅效果。好，咁啊，另外啦，呢一件背心啦，亦都係咁樣做翻一個咧，比較係韓版 oversize 嘅感覺㗎，係完全遮晒佢，唔似以往啦，好修身、好 slim cut 嗰啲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成套啦，由細碼，我覺得到大碼都冇問題，因為佢後部着緊咧係超級有彈性，我而家擺到2隻手嘅。同埋如果咧你譬如中間呢啲咧大髀位啊、屁屁位多肉地咧，佢前面仲有2個車閘位㗎，所以着起上嚟係勁顯瘦嘅。好，咁啊，加上啲靚靚就話我要遮手臂喎，咁點算咧？咁你入邊一定會襯嘢㗎嘛，你唔會就單着㗎嘛。咁同埋咧，本身做嗰個大寬鬆，所以你襯入邊恤衫啊、針織衫啊、T 恤都冇問題。其實嗰啲韓標咧唔會着得好正，可能入邊就咁一件白色嘅 T 恤就已經 OK 㗎啦。好，入邊全件都係一個豪華身嘅禮服，就算你就咁單着咧，你見到佢個膊頭位有少少得皺嘅，前面咧有2個真嘅留口位，不過我哋未開啫，係啦，係可以袋得到嘅。咁啊，紐扣你唔會咁樣扣晒㗎啦，通常你入得佢 casual，所以佢配咗個腰帶。